今日晏晝嚟到呢一度食鴛鴦火鍋放題，價錢只係168，4個半鐘任食，免收加一。餐廳有 WiFi 供應，而且仲有免費嘅充電服務。有冇咁抵？睇落去啦，支持下啦！睇落去之前訂閱呢個頻道，點個讚，分享。今日嚟到呢一度食肆林立嘅創興廣場14樓馬納台式鴛鴦火鍋。出咗 lift 之後就見到呢一度有啲嘅凳，相信係夜晚黑比較多人嘅時候呢，就會俾人坐喺度等候。進入餐廳，首先見到餐廳停泊咗呢一架黃色嘅巴士。望下餐廳嘅環境，佢嘅座位嘅分佈主要分成兩邊嘅。喺呢一邊呢，有食物區。晏晝呢，佢主要呢係開放呢一邊，呢一邊呢好多嘅卡位，部分嘅卡位呢靠近窗嘅呢就可以望到出邊。喺座位嘅旁邊呢就有充電插頭，咁可以一邊食嘢一邊充電啦。我哋都係被安排坐喺靠近窗嘅卡位。呢一度呢，就係餐廳另外一邊嘅座位，有卡位同埋一啲嘅餐台。餐台嗰啲呢，我相信如果係多人呢，坐餐台就會方便出入。一出電梯，餐廳裏邊呢，就會見到呢一架黃巴士。黃巴士裏邊承載住嘅呢，大多數都係蔬菜素食類嘅食物。咁附近呢，就係一啲嘅食物區啦。咁略略行一轉先。呢度就係調味區，呢一邊有魚皮同埋酸齋，啲酸齋呢，連一般嘅素食店都未必提供嘅，呢度竟然有，一陣要試下先得。呢邊雪櫃呢，有啲甜品、豆腐同埋餃子，少見嘅牛肉餃子啊，本來好想試下，但係到後來都係唔記得咗。跟住見到啲丸類啦、餃子啦、豬紅啊、水魷魚、胡絲。跟住呢一邊呢，就見到一啲嘅雪糕同埋雪條啊，我就試咗支榴蓮雪條，仲有雪藏嘅烏冬。呢度有滷肉飯啊！滷肉飯咦有雞蛋喎，真係，不過好肥下，好肥喎！咩睇下啲飯先？睇下啲飯靚唔靚？咦，正式佢都 keep 住個熱辣辣喎，好似都靚靚地喎。係，因為豆漿係咪豆漿呢？係咯，豆漿。咁睇埋呢一邊啦，有部即磨嘅咖啡機，可以沖翻杯咖啡嚟嘆下。再過啲有啲嘅花茶，有啲水壺可以焗啲花茶嚟飲。呢一度就係手工甜品，有師傅即場為你做嘅。餐後甜品一定要試下。呢度嘅鴛鴦鍋係好幾款嘅湯底可以選擇，咁我哋揀咗芫茜皮蛋同埋豬骨湯，一次可以試到2種湯嘅口味。唔需要特別話加錢，提返佢嘅價錢1至4呢係168，由12點食到4點半，即係4個半鐘。而星期5至到日呢就係178，都係可以食4個半鐘。最適合好似我哋咁樣聚下舊，霎下，吹下水，唔使話2個鐘又要趕住交枱。佢嘅食物都有好多嘅選擇啊，有牛肉啦、豬肉、雞肉、羊肉，有鯇魚片啊，仲有蝦添。只要係見到菜單上面唔需要付錢係零嘅呢，都可以剔嘅。有一啲要付費嘅呢，就要注意返啦。呢度嘅牛肉同埋豬肉呢，佢用顏色碟去分隔開，白色碟嘅呢，就係豬肉。綠色碟嘅呢就係安格斯牛肉，紅色碟嘅呢就係牛梅花，即係牛肩胛嘅肉嚟嘅。另外啡色碟嘅呢就係牛五花。
牛肉呢就各有各嘅口感，我最鍾意安格斯啦。呢一款就係台灣麵。好啦，食到飽晒啦，唞一唞。第二個回合嚟到茶水區，沖返杯花茶或者係沖返杯咖啡嚟飲下先。識沖咖啡啊，睇下個樣。而家去攞返件甜品，嘆返杯咖啡先。嚟到呢度手工甜品區。手工甜品區呢度呢，就有位師傅專責喺呢度嚟到去做甜品嘅。咁見到有拉棉花糖啦，有種懷舊嘅感覺啊！棉花糖越嚟越大卷，我哋就只係要咗一支啫，每人試少少，重拾下當年嘅回憶。呢度嘅 WiFi 呢係需要輸入密碼嘅，佢喺張單度呢就打咗個密碼度。如果係需要用 WiFi 呢，輸入密碼呢就可以用到。WiFi 接收嘅情況都係幾好嘅。哇，好大串啊！呢一支嘅棉花糖，一人試少少先。仲有麵包布甸，麵包布甸就試唔到啦，因為太飽啊。師傅而家呢，即時同我哋做一份格仔餅，就係倒入蛋漿同埋麵粉，要等幾分鐘。而家就時間啱啱好，差唔多完工啦，上得點啦。睇住師傅做呢，都係一種樂趣啊！咁而家加返啲花生醬同埋煉奶。話時話，啲人都幾鍾意食呢一個嘅甜品啊，又係一種回憶。跟住就試埋呢一個焦糖燉蛋，圓圓滿滿咁結束我哋今日嘅鴛鴦火鍋套餐啦。呢度呢，仲有一個特色呢，佢係有電視播放嘅。咁我哋食緊嘢嘅時候呢，就見到佢播放緊大台嘅節目啊。咁個話題呢，就不難想像到呢，就會轉移到喺啲藝人啊，或者係啲劇集嘅身上啦。呢度飲品區嘅選擇呢，就比較少啲，不過佢呢度呢，就有一個甜品區，手工甜品我都係欣賞嘅。以168，佢點嘅肉類都比較多，好似牛肉，佢都已經有3款啦。另外又有蝦同埋鯇魚啊等等嘅選擇。呢度我覺得168 4個半鐘真係好適合朋友聚舊傾下偈，傾下霎下一樂也。有機會再返嚟。